好攰啊！我知啊，知道，得我哋啊，你哋感受到嗰個力量啊嘛。以後呢隻歌有機會再唱，任何地方，你哋喺下邊就記得做呢個動作啦。你哋喺下邊，你哋喺台下啲，17、18。OK， 可以休息下啦，大家。攰嘅可以唞唞。飲啖水啊！好啊！隊長真係叻。新交環節，飲水。喂，等先，你都飲水㗎嘛？係嘛？你哋唔使嘅。識飲。我會懷疑呢張相係咩嘢相咯？你攞埋先，講到時我都我有心啊！麥當勞，我係頭先講嘅好，唞完啊嘛，大家係咪？唞完可以起翻身㗎啦，係咪？有個魔法仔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咦，到我啊，咁先。好。咁咧，我見到大家啱啱，我上次1點0嘅時候咧，就叫大家起身嘅。咁但係今次咧個世界變咗啦，我見大家都已經起咗身啦，所以我決定咧，我哋數3聲，3聲之後你就舉高你哋嘅手燈，冇手燈就舉起，有啲咩舉就舉啦，好唔好？好，隊長交俾你，嚟啦喎！